低調啊，波斯 BB，你需要測量。呢啲係薰衣草，佢嘅香味可以安神同催眠嘅。係你。唔該你，陣間幫我同周公打招呼啦。你想玩咩啊，老爺？玩咩就睇你啦。不過咧，獎品就係你嘅口水。呢樽係超級滋潤嘅 BB 口水，將佢當做一種秘密成分放落人手傷度，可以緣分追巢嘅皮嘅。好鬼核突啊！實係唔知邊個過氣巨星老女人諗嘅橋嚟啦。佢飛咗我啊 ，BB 佬！但係呢支嘢係我用嚟贏翻佢歡心嘅關鍵禮物啊！呢個應該係我聽過最蠢嘅計劃。咁就梗係，唔係我仲要樽領嚟做咩？佢先係財貌雙全嗰個，我只係靠樣嚇人。好啦，你要揀點玩啊？塞豆窿、牙刷、檸檬同棉花棒，或者一本寫得非常精細嘅數簿。好啦，你點揀啊？唔理你點揀，我都會攞到你嘅口水。我本來想用自己嘅，但係聞落好似放咗幾十年嘅蛋黃醬溝埋薄荷味後糖咁啊！你即管用牙刷攻過嚟啦，我啲牙肉鐵咁硬唔怕嘅。我係唔會用佢嚟幫你刷牙嘅。喺監獄，我學識咗咩係火指眼藝術。喺全身上下，只要施加適當嘅壓力，身體就會相對咁產生特別嘅反應嘅啦。你咁係咩意？就係咁啦，拜拜啦。冇嘢畫得過一個濕咗嘅 BB 嘅。珍寶、迪斯，即刻嚟我度。我同波斯 BB 喺嗰度，仲有你，我喺嗰度，定係喺度？我係咪假噶？佢先係真嘅，佢哋係咪我哋？我哋係咪佢哋？邊個係邊個？你定啦，老友，嗰個係模擬器入邊嘅我哋，你係真噶。你點知啊？唔使擔心佢啦。邊個綁住你啊？弗雷克佢仲帶埋我啲口水走咗啊！真噶？我哋實捉到你嘅 BB。媽咪同爸 B 啊，走啊！咪你個比賽啦，我哋要去阻止弗雷克噶。你哋要集中喺比賽度，媽咪同爸 B 隨時都會嚟到。邊個得閒理個阿伯嘅計劃啫？只係口水啫嘛。弗雷克同樽領阿婆合作嘅話，我哋就會有超級大嘅麻煩噶咯。唔得，要集中精神，我要你哋贏冠軍。我叫咗佢做我嘅計劃，我喺呢個人堆之中唔留得太耐啦，我要收拾嗰個 BB 啊！你最後揀咗貝西卡里高啊？你對唔對付到呢隻貓嘅狡猾頭腦噶？加油啦！今日我哋會進行1年1度嘅傳統，佢世世代代令家庭更加融合，然後再撕裂佢哋。夠鐘開始，捉 B 行動啦！好似誇咗啲啊！呢個市嘅捉 B 行動唔係講笑噶。咁點解你喺度拉筋呢？乜呢個活動唔係家長對 BB 嘅啫咩？喺你咁大嗰陣，我攞過最後生還 BB 呢個獎，所以我今年會幫你延續呢個傳統。延續你嘅傳統，咁我有咩着數啊？講下獎品啊！今年嘅最後生還 BB 會得到勁爆喇叭仔，佢係而家市面上最嘈同最煩嘅 BB 玩具。哇，正喎！我好想要啊！唔使理我哋噶，我哋今次要攞到捉 B 行動嘅冠軍啊！同往年一樣，第一個定一對捉到你哋 BB 嘅家長會得到拍拖之夜禮券做獎品，連免費嘅保姆服務。準備認輸啦，你個冇牙仔！佢係你哋個仔嚟噶喎。哦，BB 都聽唔明啲字，佢哋只係明語氣嘅啫。今次比賽，爸 B 一定會令你輸到攤攤腰噶。好開心見到嗰兩個大人揾到鬥心，大家各就各位，準備捉 B 行動。我去偵查睇下揾唔揾到爸 B 媽咪。記住千祈唔好停低，諗清楚每一個決定。你嘅本能永遠都唔啱，但係直覺就可以信。好去啦！要行隧道定係草地呢？
爸 B 同媽咪唔喺草地，但係咁樣我會冇遮冇掩。呢邊又係，點知隧道裏面有乜嘢啫？阿天仲叫我諗清楚每一個決定喎。啊！快啲揀啊！我幾時變到咁揀擇㗎？唉，揀得好啊！冇爸 B 同媽咪嘅蹤影，得。喺度靜靜雞等我啊，貓仔佬！而家好似反而俾咗機會我咁啊，係咪啊？超級驚嚇拉底褲攻擊！哇！貓毛底褲！哇！捉你唔到，真係恭喜晒喎！不如將塊面控埋啲，等我可以頒個獎俾你啊！咁客氣啊！但係我都有獎品想頒俾你喎，你應該都估到我有幾掛住嗰啲得意嘅貓仔㗎啦。哇！得，繼續講啦。哦，不過好彩，我手上有樣嘢可以令佢哋全部翻嚟我度嘅荷爾蒙噴霧。呢支嘢會令啲貓仔好興奮。